珠海，你有冇見過80萬買119平方3房2廳2衛精裝修現樓單位啊？660蚊一尺，冇錯，尺價係660蚊一尺啊！位置你話太差呢，又唔算太差喎，至少唔係荒無人煙地方。樓下呢有生活超市、美宜街、深夜燒烤、烤魚、完美湯粉等等嘅商店。後面呢就係新建成嘅醫院。如果你想去大型嘅商場呢，有2個嘅。7分鐘到招商花園，10分鐘到大順新都會嘅。返香港咧會比較遠啲，大概40分鐘，但係都有口岸巴士直達嘅。首期只需15萬嘅啫。咁月供咧就2740蚊嘅，稅費咧就大概8000蚊左右。呢套單位咧係業主啱放出嚟冇幾耐嘅，有興趣嘅朋友嗱臨過嚟睇下。因為講真，響珠海呢邊咧，你660蚊一尺啊，即係簡單啲講，你80萬買呢個119平方3房2廳2衛精裝修現樓單位嘅話，真係比較少有噶。有興趣過嚟睇睇先。而家我哋睇呢個咧就119平方嘅3房2廳2衛嘅單位喎，精裝修。咁見到呢個入到門口呢個就係鞋櫃啦，冇錯，鞋櫃。咁門口呢邊咧過嚟呢邊就係衛生間，呢個公用嘅衛生間。你見到我係冇開燈嘅，點解唔開燈咧？因為我要睇翻佢自然光入嚟嘅一個光射，即係我哋唔開燈睇下會唔會暗嘅先，咁樣。咁我哋整體係冇開燈嘅。呢個咧就係一個客廳啦。我見到客廳。咁見到咧，其實業主都保養得好好喎。首先睇翻呢啲牆啦，你見到佢冇任何嗰啲痕跡嘅，即係簡單佢係冇任何嗰啲黐到嗰啲例如鞋印啦，或者係手印啦，整得好污糟嘅。所以其實睇翻咧，業主保養都比較好嘅。咁見到呢邊咧，我哋冇開燈嘅，見到翻而家自然光線都係咁樣嘅。因為今日咧係落雨天啊，係比較暗啲嘅。呢邊咧係朝東嘅單位，係呢個主陽台朝東嘅，我哋出去睇先。前面呢度有個泳池，咁而家我望緊咧就係小區花園啦。咁前面呢啲咧見到啊，棟數係比較多嘅，咁其實就係已經入住咗係比較多人噶啦。咁見到而家天氣咧都唔係好好嘅，點解咧？因為呢2日咧天氣預報講咧會有落暴雨啊，大家注意啲係啦。咁過到嚟呢邊嘅陽台咧係生活陽台朝南嘅，我就朝南，咁啊東南朝向啦。咁呢邊咧就係喺一個飯廳嘅位置。咁你見到咧業主係冇做一個飯台啊，咁其實做咗茶飲室。所以其實見到咧佢嘅保養咧係比較好啲嘅，因為我聽聞咧個業主係比較少翻嚟住嘅，係啦，所以其實而家佢係出售嘅。呢個就係生活陽台，放個洗衣機，呢個熱水器係有埋噶啦。望出去咧咁就係望都係小區花園嘅。睇翻廚房。廚房睇起身係暗啲嘅，因為佢係有呢個百葉窗嘅，見到嘛？如果百葉窗拉咗之後咧，會稍微光少少，係啦。佢嘅 U 型廚房，我再睇翻啲房間先。呢個咧你可以做一個兒童房，冇問題嘅，做兒童房。呢個咧做客房 OK 嘅，做客房。咁你見到佢啲陽光照射入嚟咧，都唔會話太暗嘅喎。而且佢每間房都有空調嘅，係啦，你買落嚟咧，咁其實係有埋空調包埋俾你。呢個咧就係一個主人房，你見到佢係冇做衣櫃嘅，佢只係放咗個燈。咁呢邊咧空間2個床頭位咧都係比較闊啲嘅。再睇翻呢邊，呢個位置咧其實俾你做衣櫃嘅空間都係好大嘅，做衣櫃完全冇問題。而且見到嘛，佢係有窗戶嘅，係啦，佢又唔會暗嘅呢邊。過嚟呢邊就係一個主人房嘅衛生間。成個空間我哋睇完啦，就係咁樣。所以其實同現場嚟睇啦，首先佢個光線咧，因為今日天氣唔好啊，如果你天氣再好啲咧，光線會再靚啲，即係佢唔會咁暗嘅，會好啲。即係就算你唔開燈咧，都唔暗嘅，係啦。同埋而家你話80萬買呢度119平方精裝修現樓，而且係咧保養得非常之好嘅一個單位咧，非常之稀缺嘅。而家我哋落到小區呢邊咧，睇下佢小區花園做得點樣先。小區花園做得都係比較靚啲嘅，種植咧係比較多啊，種植嘅植物啦，包括個草坪啦，都係比較多啲嘅。而且咧仲係有人每日喺度搞衛生各方面之類嘅。咁落嚟呢邊咧，見到佢都係有啲垃圾桶房呢邊嘅。我哋行呢邊睇睇先。因為佢其實呢度咧，其實就係一個泳池嘅位置嚟噶。我見到泳池嘅位置，佢而家冇開啊，因為而家佢個時間仲未到啊，即係佢係要到翻應該係暑假
嗰段時間咧先會開嘅。我見到有個泳池啦，成人泳池同埋兒童泳池嘅。我見翻啲樓呢度入住都比較 OK 嘅。我哋再逛逛先。我見到係每日都有喺度搞衛生啦，同埋有業主喺度散步嘅。而家我哋響正門口出咗嚟啦，嗱，見到門口呢邊咧都有好多嗰啲餐飲店嘅。我見到呢邊有生活超市啦，我哋再行翻呢邊，呢邊都有嘅。我見到門口呢邊美宜街啦，有個棋牌室，嗱，重慶小麵呢啲。嗱，我哋落到嚟呢邊一圈去睇睇先。咁佢臨街商鋪咧，其實就可以證明到佢呢邊入住率嘅喎。因為簡單啲講咧，嗱，如果你下面嘅商鋪咧開晒，但入邊入住率唔高咧，即係冇咩人入住啦。咁我想問，咁你做生意賣做俾邊個咧？因為佢交鋪租、做人工、燈油火蠟要錢噶嘛，係咪先？所以其實你每間鋪咧，即係樓下商業開到咧，即係全部滿晒咧，代表佢入住率係高嘅。即係呢邊絕對係唔缺少翻嗰啲租客啊，唔缺少客戶嘅咁樣。你見到係大部分乜都有嘅。咁見到前面呢個咧，見到前面上面嗰個就係醫院嚟㗎啦，係新起嘅醫院㗎，係啦，新起個醫院，包括元朗呢邊